日我哋去到元朗玩兩個公園，首先係朗一廣場，然後係鳳翔路公園遊樂場。我哋仲周圍去揾嘢食，我同朋友都食得好滋味啊！快啲跟我一齊去玩啦！今日我哋第一個目的地由朗屏站步行5分鐘到達朗一廣場。呢個商場好大好靚啊！今日我哋約埋朋友仔一齊玩，有妹妹月月同哥哥靜靜。唔喐嘅嗰個有啲乜嘢啊？淨係得啲草，淨係得啲坐，淨係得啲凳。呢個仲未喐。係上面嗰個咧？呢個仙荷葉。呢個咪仙荷葉喎，呢個薄荷葉喎。嗯？好神奇㗎，好神奇㗎！去完朗一廣場，跟住我哋去下一個目的地又新街。玩到攰啊，大家都要食返啲嘢，補充下體力。食緊乜嘢啊你？食到唔知就唔講嘢啦，已經係咪？快食啦！蛋撻。攞。攞過嚟。你揸住揸實啊，唔係跌咗我哋啦。好咩？喂，你係食緊燒賣喎，點解變咗跳舞啊你？呢個係跳
係啊，點心啊，食啊！食飽咗，我哋去最後一個目的地啊！今日我哋玩到咁多啊，拜拜大家。